當我未接觸呢套電影嘅時候，我自己都冇想像過，其實身障者都會有性嘅需要啦。佢哋嘅心理壓力其實都好大，或者佢哋係好想有一個獨處嘅空間去做自己想做嘅嘢，去自己去思考。好多時候就係因為佢哋嘅身障，令到屋企人身邊嘅人太過去緊張佢，去保護佢，令到佢冇咗一個個人嘅空間去思考，去發揮自己嘅一啲小宇宙。呢啲嘢都係以前唔係好普及地去關注嘅，我覺得喺香港。咁我透過拍呢套電影係希望可以令到多啲人關注呢個問題啦。咁亦都係我自己睇完劇本好鍾意呢個故事嘅其中一個原因嚟嘅。其實呢個戲除咗講即係身障者對性嘅嗰樣嘢之外，更加係講身障者佢哋對自己命運或者係自己嘅人生可以掌控到幾多嘅，其實係。咁同埋我都想探討一下照顧者同埋被照顧者之間嘅嗰種困境。阿妹喺生活之中見到好多，譬如話見到人哋談戀愛啊，或者佢已經開始對性有所好奇啦，即係點解我唔可以好似其他女仔咁樣去拍拖啊，去享受性嘅歡愉啊？而呢兩母女就產生一啲衝突咯。咁阿妹係好錫媽媽嘅，佢都會聽媽媽講嘅。雖然個雙腳唔可以喐啦，但係我都可以用我個輪椅去行出我條路咯。但係阿媽就係保護佢，保護得連試下都唔俾啊！你覺得人哋會中意你咩？啊，呢個世界係好險惡㗎，啲男人都係呃你㗎。我係你阿媽嚟㗎，我唔會害你㗎，係嘛？咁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就會呢兩母女嘅分歧就係咁樣產生。歡迎嚟到我的家，我親愛的媽媽。我哋好多時會覺得只係顧及咗佢嘅生活上嘅需要咯，但係我哋冇顧及到佢心靈上嘅需要咯。即係譬如佢要同個男仔去開房，你就肯定佢係俾人呃。阿妹啊！喂，你再咁我報警啊！我哋完全冇去考慮到一個傷殘人士其實佢都係有佢嘅性需要或者情感上面嘅需要。咁呢樣嘢係我諗我哋係忽略咗咯。咁我諗呢個戲係應該係想俾啲觀眾去了解下一個傷殘人士佢嘅心靈上佢仲有啲乜嘢，我哋係從來冇諗過佢會係咁嘅感受，或者佢想要啲咩咯。我創作呢個劇本，我覺得係有樣嘢好有趣嘅，就係我覺得成個亞洲香港係其中最先進嘅一個城市啦，但係反而佢係最落後，即係喺佢嘅思想上面係最落後，好封建、好保守、好落後。如果我仲要係一個坐住輪椅，要受到我屋企人保護，咁我點樣去追求我想要嘅嘢咧？或者係我追求嗰樣嘢會唔會係唔啱嘅咧？或者係唔好搞咁多嘢咧？咁樣，即係我成日都喺度問緊呢樣嘢，可能問下就已經寫咗喺個劇本度咁樣。你問我話呢個係一個咩嘅戲，我唔會覺得佢係一個社會題材嘅戲咯，係啊，佢純粹係一部文藝愛情片，或者係愛情文藝片咁樣咯。